喂，我哋今日嚟到保良局田家炳兆康幼稚園，原來佢哋有個口號㗎，你睇下，保田號，為你啟程。你哋嚟到啊！多謝你啊！早晨，早晨。歡迎你哋嚟到保良局田家炳兆康幼稚園啊！今日非常之開心，因為我哋今日全校嘅學生全部喺晒度，歡迎你哋嚟到咧我哋嘅學校一齊去參觀，準備呢個遊學團啊！The United Kingdom 啊，知唔知道？哎呀，你攞咗個印啊，咁快嘅，我要攞先，我。Thank you. Welcome, most welcome. Yeah, I'm in London. Round and round, round and round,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. 好啊，你今日玩幾多？幫扶啊！你摸下呢個，呢個唔可以嘅，呢個要平做。唔該，老師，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Yeah, 2。多謝田家炳兆康幼稚園啊，發揮咗我嘅藝術天分。哇，完美！哇，仲有啊！哇，今日開大餐啦，可以。過嚟睇下，原來世界上最瘦嘅豬喺呢一度啊！佢似邊個咧？似我。前校長。